唔係啊，我睇緊個新啊。就咁掛下去咯，定落山嗰啲。掛唔甩噶喎。呢部機啊，整完攞翻嚟。邊部機？呢部換咗部全新嘅，做咩？浸過海水啊？有啲水彈入去。哇！會唔會殺緊過嚟啊？嗰個會。我哋陣間會唔會變咗鐵鍋上的肉球？落完之後再曬。煎餃、蒸餃咁樣。係咯。哇！個山影都唔見埋啊！而家大雨到。哦，喂，油腩啊，唔係啩？沙磚，哇，大少少嘅沙腩，不似用四啊，好似。翻去，翻去，哇！係絲腩，哇，腩喎，終於有腩啦。飛缸喎，玩緊後面嗰啲泥巴，咩嚟㗎？有嘢㗎，但係唔真得。咦？哇係，嘅？有㗎有㗎。上到啊上到咁哇！使唔使留機？要啊要。哇！哇！咦，倉喎？知喎。中咗魚喎！好仔。好大條，唔係。油腩嚟㗎！哇！哇！變晒形嘅。破紀錄嘅油腩啊！打住個熊仔。呢條留起佢先。呢條真係破紀錄啊！我以為成條連麥咁嘅樣嘅。咦？出鏡喎！咦？Your friend，Your friend，唉，有啲咁嘅嘢嚟咗添。玩嘅。條鯊魚，哇！上次見到嗰條鯨鯊先大，大過架船啊！真係見到條鯨鯊會跳嘅真係。咦？舐嘢啊？大細嘅，肯定又係啲大啲咁嘅水。正，似啊，大塊喎，好大塊，暗頂，哇，黃腳啊，絲鴨喎，唔係黃腳喎，我識絲啊，
喂，喂，硬喎，哇！哇好大條暗釘啊，應該。哇！哇！點解會咁㗎？好大條暗釘啊！點解啊？都話㗎啦。你啲 friend 啊？跟頭啊！哇，幾好玩啊！未上水已經知暗釘啊！你睇下嘅，你一直勁嘢啊？唔係啊，我個 friend 斷啊。有啊，啱啱上咗條黃腳。阿順竹啊？喂，影嚟睇下，影嚟睇下。嗱，一鬼嘅嘢啊！影嚟睇下，影嚟睇下。暗釘，暗釘。暗釘啊，暗釘。暗釘。因為暗釘蟲咬。好啊，我有錢嘅，我有錢解啦，暗釘。不知道什麼，但有啲掙扎。咁細卜卜喎，都唔細。係咯。中啦！你中咗我啊？係啊。咦，真係中魚喎！你中咗我喎，上邊。睇下先。呢杯俾你啊！嗱，得。攞條魚嚟先，好你。哇！兜嚟㗎。我都死肉喎。嗯。連麥啊！真係連麥。哇！好開口啊！呢度啲嘢。嗯。屌！咦？好似暗釘喎。又暗咯。哇！黃腳啲喎。你有冇多嘢搞？因為喂，搞錯啊！冇嘅。哇！插到咁多波落去。哇！咬牙切齒喎。哇！咩嚟㗎？海膽。海膽喎！真係海膽喎！哇！我唔識得喎。好頻能啊！咁頻能啊，頂得住冇？但係唔係黑色嘅。我有。好多暗釘鉗。暗釘有鉗。專鉗啲暗釘。又係你。
嘅蝦嚟嘅。點解我男嘅冇嘢搞？哎呀，為何永？都係呢啲。係似一大帽啊！打龜啊！打龜啊！幾大條啊？哦，上得點啊？我條鵪鶉仲唔係攞冠軍？得唔得？爭啊！有啊！你要唔要俾你啊？又係呢啲。咦？咁嘅樣嘅？哇！大黃腳。哦，匿埋，仲走唔走啊？唔走住。哇！都話掉落兩個牌中間有嘢。但真係唔覺有咬喎。真嘅。嚇！畫啲碼頭啊，馬友啊，碼頭。畫係嘛？咦，畫嚟㗎？食好。咁啊，無啦啦自己唔見咗。咦？哇！吊條咬手指都咁痛苦。收工料。應該大清針嘅多數。我都建議大家。喂，攞咩魚啊？攞咩魚啊？